Hello， 大家好，歡迎啊！逢星期五晚咧九點半又嚟到體操論壇啦。係，又係我啊，同阿湘哥啦，中間哥兩位咧，犀利啦，俊男美女係。我本咧體育舞蹈啦，暫時新星啦，譚家舞啦，譚家斌，譚家斌 sorry 啊，就黃詠琳啦咁啊，今日歡迎兩位上嚟，梗係講跳舞啦，係嘛？係啊，冇錯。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好中意跳舞嘅。因為我哋嗰個年代咧，就唔係跳體，嗰陣時咧就體育舞蹈就唔係叫體育舞蹈。嗰陣時我中意唔係中意跳體育舞蹈，嗰陣時係跳 disco 嘅。我哋嗰年代跳 dance 啊 ，disco 咩揸住杯茶嗰啲嘅。咁跟住嗰陣時叫唔知係咪叫 ballroom dance 啊，或者係標準舞或者交誼舞定係嗰類咁啊？交誼舞，以前交誼舞。係啦，咁而家就轉升為一個體育項目啦。咁其實你兩個點解會中意體育舞蹈？其實係咪一開始嘅時候讀書嗰陣時？已經係學校有啊，因為你哋自己本身出去學呢個舞蹈。因為我 band 先啦。因為我細個嗰陣時間學校小學啦，咁樣咁啊，我嘅恩師啊徐麗芳老師咧，佢就喺呢間學校咁啱先開興趣班。哦。係啊，咁我校長就見我平時成績又唔係咁好啦，又扎扎跳，跟住就推薦我參加呢個體育舞蹈班咁樣，係啊，跟住就一直以嚟都係阿徐麗芳老師去啟導我啊，同埋帶領我去做呢條正確嘅道路。嗯，咁嗰陣時係一開始嘅時候唔係雙人㗎嘛，即係你學嗰時，因為係啲基本舞步。佢之後即係我睇翻報道就係佢學咗先，即係佢兩個有分開嘅，跟住後屘嘅教練就安排佢兩個。即係你兩個唔係同一間學校嘅，唔係唔同嘅。咁你點樣入體育舞蹈呢個？呢、這個運動啦，我咧就係、是因為徐麗芳恩師係我嘅姨媽，哦，知親戚 ，O K， 嘅關係，咁所以咧媽咪咧就見到啊姨媽跳得幾好喎、啊，咁樣跟住之後就慢慢就叫我啦，同埋我表哥咧去試下嘗試試下接觸拉丁舞呢一個項目，嗯。因為即係呢個其實到今時今日都好坦白講，都仲係一個偏冷門嘅項目啊。當年其實係抱住一個玩嘅心態，其實都即係細個點諗到會參加比賽或者嗰啲咁樣。咁、當時點諗咧？其實當時咧就係爹媽咪都係有少少逼嘅，係啦，正常噶。但係女仔都好中意嗰個著比賽嗰啲衫，因為閃靈靈好靚，係啦，跟住同埋好中意表演啦，自己都好想嘗試下跳呢一個拉丁舞。咁慢慢之後咧，就覺得自己慢慢大個咗，覺得愛上咗呢一個拉丁舞，所以就繼續到而家。女仔就中意閃閃亮啊，中意啲衫嗰啲啊。其實你男仔通常就係扎扎跳噶嘛，打波啊運動啊嗰啲嘅。點解你又唔選擇打波，又選擇去？點解老師會叫你跳舞，唔係叫你打波？即係我講翻先啦，因為男即係好坦白講喺度講傾偈嘅啫。男仔成日都覺得，咦，嗰個跳舞嗰啲乸乸地嘅，即係點打破呢啲咁啊？係會你點睇嘅咧？其實真係唔係因為嗰陣時細個咧就見到嗰啲鞋咧，因為男仔係啲爭感高啊嘛。跟住嗰陣時興趣班咪諗住試下著下玩下啦咁樣。跟住你又知我成日即係細個曳啊嘛，成日都好似冇乜嘢做咁樣。跟住因為佢一個星期個興趣班又有兩日，係啊，跟住咪試下咯。跟住參加咗一個月咁上下，跟住就有一場比賽。跟住阿老師就安排我比賽，跟住賽完之後，跟住成績好差好差。跟住我個人就係、是、一個好勝啦，又係好勝唔憤輸咁樣。跟住一直堅持到依家啦就。係可能贏你冇，可能冇咁輸啦。係啊，因為點解咧？好似好似零幾年嘅時候咧，佢係搞過喺澳門係搞過一屆嘅亞洲賽定世界賽定咩嘅好似。中亞運好似。唔係，再之前佢仲有一個好大型嘅比賽，嗰次咧就真真正正叫認識得到，即係叫係真正嘅比賽啦。睇舞蹈又如何啊？嗰陣時聽啲音樂就已經係好澎湃，因為佢有唔同嘅項目，有唔同嘅音樂咧，睇到都好正嘅。係。嗰陣時咧，咁我就開始對跳舞啲男仔咧就有唔同嘅改觀啦，因為個個你見到出嚟好大大隻隻啊，個個都即係身形好靚，係啊，身形好靚，你見到就係係好好睇嘅啫，係啊。咁我想問咧，就話你有冇諗過比賽第一次啦？之後你其實多唔多比賽，同埋點即係咪一開始就同阿 Maggie 一齊做即係拍檔啊，定點樣嘅？我學咗大概兩年之後先開始同阿 Maggie 拍。因為個 partner 佢話要專注學業，咁樣屋企人唔俾佢太過於
專注在呢方面，所以就決定咗放棄最後。嗯，咁之前譬如你拍前嗰個拍檔嘅時候，你嘅成績點？我成績。都好一般，其實嗰陣時佢係師姐，我係師弟，係啊，咁樣都係阿 Miss 就希望佢想盡快提拔我，快啲上嚟咁樣，係啊，因為佢見到佢見到我多時間，比較多時間，佢見到比較多時間，所以就安排我同佢拍啦，咁樣點知拍下拍下就拍到依家咁樣。哦，咁當初拍檔其實都係諗住即係最多啦，即係都好坦白。澳門人或者好簡單嘅啫，細個嘅，贏到澳門嘅賽事就夠噶啦，或者都望唔到咁遠噶嘛。咁當初係咪咁樣？細個冇諗咁多咯。啊，冇諗咁多。細個就覺得，首先呢一樣嘢覺得可以當興趣咁樣慢慢接觸，但係當自己初二啊、初三嘅時候就有代表權啦。我同阿 Ben 有代表權，咁我就想再攞多啲嘅成績衝出亞洲咯，嘗試。中二已經係有啲咁嘅想法。係啊，我女都同你都中二都冇呢啲咁嘅想法，要慢慢嚟。係。因為以前咧，佢早期就譬如初其實體育舞蹈都係比較新嘅，新嘅，係呢十幾年啊先至啦。咁啊早期啊，阿馮建華、馮偉健啊、袁美谷啦、林志朗、潘龍，佢哋咧喺出邊都攞到好多成績。其實啲師兄師姐嘅成績。有冇對你哋有一個啟發，話咦，我哋真係想步去後塵咁樣嘅咧？其實都有嘅，都有係。同埋一嚟其實我哋中途都有諗過放棄嘅咁樣。係啊，即係覺得點樣賽都係咁上下，或者點樣賽都上唔到。有個瓶頸，上唔到去就上唔到。係啊係啊，咁樣一嚟我哋個老師真係對我哋好好，佢不停去輔導我哋，即係佢話唔係話單止跳舞呢一方面。佢話如果你因為我好記得佢講嘅説話就係，譬如你當你做呢樣嘢，你做到。覺得去到尊敬我的時候你就放棄的話，咁你好多嘢你都會學唔到堅持呢份精神。所以點解發覺你嘅尊敬位喺邊度？係你比賽成績停頓啦，因為你個人個心態變咗，想啊，我想轉去第二啲嘢，因為係邊樣嘢令到你突然間想退出？我覺得係心理上面。因為你知出邊花花世界，有咁多嘢玩，係嘛？即係悶啊！即係中學畢業附近咧，又開始會諗呢啲嘢噶啦，係嘛？諗住讀大學啊，定係考保安啊，定去派牌啊，定係咩咧？好多嘢諗嘅嗰時係咪？即係冇錯，佢有啫咁你冇嗰啲，你冇嘅係嘛？但係唔係喎嗱，你係拍檔嚟噶嘛？如果佢有問題出現嘅時候，咁會影響你噶嘛？咁你有唔同嘅睇法，當時你係咪大家都有咁嘅睇法？喂！都係唔玩啦，呢個係有兩個唔同嘅睇法。你有冇同佢講？即係一定要同佢講啊嘛！我想退啊咁。冇啊！嗰陣時仲細個，未識得學點樣同人溝通。佢冇。但係嗰陣時嘅拍檔係咪佢咧？係佢啦，已經。係。咁你點算啊？你知唔知佢有咁嘅，即係咪懶散咗啊？因為會唔會察覺到呢個情況咧？我係當時有察覺到嘅，但係我會選擇去話俾當時教練聽咯。等教練去處理咯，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仲係當時太細個，未係可以處理到大家之間個問題。但係你就係個心係繼續跳嘅，係啦係啦。即係你從來都冇諗過，即係有啲雜念咁啦，繼續跳落去啊。高三嗰陣時有試過畢完業之後咧，就同啲同學仔一齊試過去考保安。考保安嚇。係啦，但係之後而家就覺得又即係知道翻自己其實最想要得到嗰樣嘢，唔係嗰一份職責職業，而係即係想自己趁住而家呢個時期都仲可以嘅話，拼搏喺呢個運動嗰度係啦。因為一考咗保安部隊又好，其他工作都好啦，一就定咗就好難會係即係。之後就變咗係玩㗎啦，就唔係話真係去練去鬥㗎啦，其實即係好坦白講呢啲就係。喺嗰陣時嘅成績點咧？我知道你哋其實就喺澳門，即係2004、2005年都係個成績好好啦，出外亦都好。嗰陣時嘅成績係點樣？即係自己比較上嚟，覺得係咪起緊定係咩？嗰陣時嘅成績。當時嘅話，我都會覺得我同阿 Ben 咧個成績係一路係升緊、提升緊，但係就係嗰一陣時自己可能選擇錯咗，就係、投身咗喺警察呢份工作入邊，所以令到大家我哋之間個成績又
變翻原點可能。跟住而家慢慢我哋經過咗嗰次亞失運、亞失奧運攞咗銅牌個成績，跟住係啦，跟住我哋就大家揾翻自己個目標咯。就而家希望我哋大家繼續去努力去達成自己最終嘅目標。其實嗰次亞失運咧，你哋之前去到有冇諗到有咁嘅成績，或者你哋個目標已經係希望能夠嗰次叫係攞牌嘅咧？嗰次就叫成名作啦，或者咁之前可能都有啲成績，但係都傳媒啊或者嘅社會都唔係話咁清楚。咁嗰次嘅就係嘅代表作嚟嘅，我覺得啊。點之前你去嗰陣時係咪諗住即係係咪到啦？定係諗住諗住應該有都係喜出望外，都係預期之外嘅嘢咧。其實之前我哋都有諗過即係盡自己能力啦，盡自己最大能力睇下有冇機會去。衝擊呢塊獎牌咁樣，咁事前我哋都準備咗好耐，咁同埋教練都同埋我哋嘅恩師啊，即係同埋教練都安排咗好多嘅集訓，同埋安排咗一啲好大強度嘅訓練俾我哋去做。咁經過咗呢一串嘅訓練同埋集訓之後，都係即係對衝擊呢塊獎牌都係好有信心。咁之後就開始即係贏咗一次啲咁重要嘅賽事啦，信心開始紅。回到第二節時間，咁上一節就講到其實即係贏咗個銅牌翻嚟咧，開始有心紅。我想問少少嘢先，因為我對舞蹈都有幾有興趣。你贏嗰個銅牌係贏乜嘢舞蹈強度？其實舞蹈，因為我知道你哋咧有有五項啊，有十項啊，有拉丁啊，有標準跳跳啊。其實你哋比較專攞個項目係專長係咩咧？而家同埋目標係咩？你嘅專長，因為嗱，大家唔知啊，睇你兩個咁斯文坐喺度，我欣賞過佢哋個舞姿係好熱情澎湃、好勁嘅。其實你哋贏咗咩項目，同埋你哋
即係玩咩為主嘅咧？其實我哋兩個都係十項全能嘅選手嚟嘅。咁你話去到十項都要有十個舞步㗎咯。冇錯，係啊係啊，十個舞步真係。五個標準舞，五個拉丁舞。標準舞係。Waltz 華爾茲，跟住 Tango 探戈。啊，我最中意睇。係啊，叮咚叮咚。Winnie Waltz， Winnie Waltz， 叫維也納華爾茲，跟住 Foxtrot。互步，跟住同埋 quick step 快步。哇 ，quick step 其實好驚你哋嘅，佢喺度碌親嘅。佢喺個長度好似有隻色飛咁樣轉來轉去。咁另外又哦，呢個就係標準。標準舞呢五隻啦。即係咪以前即係話 ballroom dance 即係標準舞就係呢五樣？係啦係啦。哦，咁啊拉丁舞又有邊五樣？Samba 係森巴，跟住叉叉，叉叉，叉叉叉，跟住。Rumba 倫巴舞，跟住鬥牛，牛仔，冇啦。咁即係十樣你哋都要學噶咯，即係其實就話，咁比賽就係比十樣噶咯。嗯嗯，冇錯。咁就然之後，即係好似體操咁樣，個十項全能咁喎。係啊，佢係我見嗰次啲大型啲比賽咁都係咁嘅，輪住速咯，即係一搭長一項一項嗰。即係加分，即係總分加埋。咁就先至。係啊，咁體力要求好高嘅喎，一次過要賽咁多。都係噶，都係噶，即係五 K 啊，跟住或者專項訓練啊咁樣去維持你比賽上面嘅嗰個假型同埋。同埋個垂直線啊，力量啊，柔韌性嗰啲。嗰啲其實訓練辛唔辛苦啊？其實即係我哋一般人睇落去覺得話喺冷氣房舒服啲啦，係嘛？就冇出咁多汗啦。應該唔係咁嘅。講下啲訓練嗰啲情況或者辛酸事嚟聽下。訓練嘅時候就要將一個動作不停去重複咯。即係因為要令到個動作十次都要係做到同一個效果，咁你就要係啊，不停去訓練，同埋即係訓練完隻腳之後，跟住訓練個胯，跟住再到腰，跟住同埋上身個控制，跟住個假型同埋垂直線。咁計分係咩咧？其實計分音樂節奏啦，跟住 partner 同 partner 之間個合作性啦，跟住做咩啊？調線套路個安排，套路個安排係啊，即係大概就係呢幾樣。咁平時係兩個即係應該又冇可能次次都一齊練㗎，會分開練。都會分開練，因為我哋。拉丁舞和標準舞都是最終是個好與壞咧，就係決定於係佢嗰個基本步嗰度好重要嘅。咁所以我哋平時都會分開各自練咗我哋自己嘅基本步，跟住之後有基本嘅套路啦，跟住之後慢慢之後先再一起搭手，同埋或者搭手跳拉丁舞咁樣咯。邊樣你哋即係拉丁同標準舞，邊樣你哋即係中意啲嘅咧？即係如果我睇啦，我睇咧，睇拉丁，睇拉丁，因為啲音樂強勁啲啊，勁啲節奏好快咁樣。標準舞咧就即係要花啲耐性啊，係啦，係啦，兩方面嘅嘢其實都係一樣。其實你講到身體嘅控制或者點樣，其實兩方面嘅嘢一樣，即係只不過係音樂上。嗰啲旋律唔同啦，有啲就 high 啲啊，有啲就係慢啲啊咁樣。其實各方面嘅要求都係差唔多。兩個人嘅合拍最重要係乜嘢咧？你覺得？我覺得係大家之間嘅默契咯。默契係啊，默契呢樣嘢好重要，同埋大家係咪真係有將即係譬如首歌一開出嚟，大家有冇真係將呢一份感情投放到入邊？如果大家都唔，如果大家即係譬如我係，專注度唔夠就個效果出嚟就唔係咁好。咁現在大概係練嘅情況點樣？大概即係個星期練幾多次，或者每日練幾多次咁樣？每日都要練，每日都要練嘅。佢哋嚟之前，都訓練完先嚟嘅。好啦，即係話嗱，即係我哋講到咧，攞咗嗰個亞瑟雲銅牌之後啦，其實就係咪咁通常啦，澳門體育局啊或者總會都會會問你哋走唔走全職運動員啊？咁你哋而家係已經選擇咗係當一個全職運動員嘅情況啦，係咪？冇錯。咁你嘅目標係咩？我目標就係希望借住體育局全職運動員呢個咁好嘅平台，同埋我哋澳門體育總會嘅支持嘅底下，睇下有冇辦法可以喺呢兩年入邊，盡量喺亞洲嘅最高賽事入邊可以再次亞洲錦標賽。係啊，亞洲錦標賽去到前三名嘅位置。咁但係而家嗱，我知道如果做比賽咧，就要好多訓練啦、比賽啦，然之後不停咁比賽，不停出我啦。而家係咪咁樣？而家你哋嘅目，即係話你覺得而
現時的訓練方法同埋現時的情況，你覺得夠會唔會達到你的目標咧？因為會唔會有啲乜嘢仲要加強咧？你會覺得？我覺得依家我哋因為我哋都同教練作緊一個安排，就係點樣可以令到自己的成績可以更加高，咁當然要不停賽多啲啦。就好似我哋四月份已經係一個四月份已經係賽咗四至五場嘅比賽，即係去外地不停去賽咁樣，就睇下又令外地更加多嘅人認識我哋澳門嘅運動員。嚇，呢一方面我覺得比較重要。而家邊個地方嘅即係個水平係即係比較係亞洲嚟講，邊幾個地方係高水平？中國就一定的啦，中國、韓國、日本，新起就香港啦，咁樣係啊。咁同埋佢哋依家即係其他亞洲地區都會好推廣一啲少年組嘅選手，不停出去比賽。即係佢哋可能參加一場比賽，佢哋個國家地區係已經佔咗成十幾二十隊。咁我哋澳門就因為啲學生又要翻學啦，又剩啦咁樣，咁就可能變咗好多場賽事都係得我同阿 Maggie 出去比賽。即其實都講翻問題啦，做全職又好咩？其實嘅 support 澳門有好多個項目都反映，其實基本上就冇乜 support 嘅啫。咁澳門係咪咁嘅情況？其實即係講話有，但係其實真真正正其實唔多。係咪？我自己覺得對比最鄰近嘅香港都係仲係差啲。差啲定差好多？好多。邊方面咧？即係邊方面咧？例如場地啦，跟住同埋一啲運動員，譬如要做健身嘅器材啦，同埋仲有參加比賽嘅次數都係呢一個係好關鍵。我講翻我以前啲經驗，十幾年前同我打乒乓都係，可能大家實力差唔多，但係咧其實你睇到。香港咧會參加啲公開賽嘅，好多啲地區公開賽去參加啲公開賽，周圍去打越南又好，喺歐洲又好，都周圍去打嘅。但澳門咧其實就真係資源所限啦，只能夠會參加咩咧？最大嗰啲咯，會參加世界賽咯，參加嘅亞運會咯，會參加嘅咁亞洲賽咯。一年出三次，或者係即係唔係次次都係你噶嘛？咁一年大概一至半次出外嘅機會，嗰個進步好慢。可能十五六歲同香港差唔多，十八九歲都差唔多，到二十歲你一定唔夠佢啦，因為佢哋真係揾錢去掙出嚟嘅。到到啲公開賽去參加，永遠啲對手唔係我哋噶嘛，永遠啲對手都世界級嗰啲，佢哋嘅進步好快。澳門係咪即係到今時今日都仲落喺呢啲咁嘅地方？冇錯冇錯，差唔多係啊，差唔多。但係我想問咧，你話場地咧，我似第一咁喎，咦場地？其實唔會啊，你打足球又話要球場啫，打籃球要籃球場啫，但係。跳舞其實一個 ballroom 嘅一個室內嘅舞蹈室已經夠噶啦，即係你嘅意思係場地嘅問題係邊方面係設施啊定係邊方面？因為我哋賽譬如一啲世界嘅大型嘅賽事 WDSF 啦、Grand Slam 啦，個場地都係會有限制嗰個長度寬，係啦，長度同寬度。咁相比於我哋而家練習嘅環境，澳門蛋咧仲係。未係最完善咯，大概佢一半，係啊，即係唔夠大，係啊，會影響一個訓練咯。哦，係喎，即係話你人哋要通長漂，你漂到一半要已經漂唔到。即係話你計嗰條線啊，係啦，即係嗰條線就轉變咗，就可能就係係咪所有世界賽事都係有個標準嘅一個範圍啦？冇錯，範圍。但係澳門而家訓練就可能你就未必能夠配合到個場地嗰個運用啊咁樣，咁你點解決呢個問題？你哋有冇即係出外，譬如去國內啊，或者近鄰近珠海，或者揾一啲真係咁嘅場地去練，有冇嘅咧？其實我哋都有試過，譬如我哋去香港上課，又或者去內地上課都好啦，佢哋嗰啲場地都係好大。咁依家其實即係出賽唔夠，或者係訓練場條件唔夠，其實最主要嘅問題出喺邊度？係咪真係即係講俗啲，係咪真係泵嘅資源唔夠咧？我因為譬如我哋依家啲師弟啊，我哋依家啲師弟啦，咁其實佢哋好願意係自費嘅形式去比賽，佢哋係冇問題。但係問題譬如因為比賽係星期五六日，係啦，冇錯，咁有兩日要翻學噶嘛。
咁其實佢哋嘅要求就好簡單，就係、是、希望體育局有冇辦法寫一封公函俾佢哋學校請假，咁佢哋就可以出賽。咁、可能一啲制度嘅原因啦，咁體育局就話咁樣嘅形式係唔可以，咁樣咪令到佢哋參加比賽機會太少。因為佢唔係代表隊。唔係，佢哋係代表隊，但問題唔嗰、那個賽事唔納入年度計劃入邊，因為佢每個總會都有年度計劃噶嘛。明白。係啊。咁點解唔叫總會寫埋呢個計劃咧？唔係能有限啦。咁嘅，我估啊嚇，咁嘅情況之下，如果你總會寫任何個總會，我唔單止整呢、這個。我參加10個賽事，我係嘛？佢又全部都唔會話俾足曬你噶嘛，咁可能係俾一半或者七成咁樣，咁你都要啃嗰三成喎，總會係嘛？咁你報咗你要去曬嘅喎，咁我冇哦。唔係，你資源嘅考慮咁我咪報三個咯。個高價嘅問題啊嘛，高價問題，除非譬如你個年度計劃寫埋咁你。我係喎，都係嗰度。唔係佢有佢嘅考慮嘅，佢未必即係佢可能佢覺得你啲公開賽嘅水準未到，又或者個規模就未到，佢可能淨係批世界賽啊、亞運會嗰啲都唔頂啊，我唔知啊，我估啫都係。但係佢世界即係佢譬如一個世界賽，佢個世界賽入邊佢唔係話淨得世界賽咁，佢仲有世界嘅少年啊、青年啊、兒童啊咁樣，咁其實都可以派佢哋出去比賽。係冇錯。咁可能遞俾體育局之後，跟住體育局就覺得可能澳門少年組嘅運動員未經過一啲大強度嘅訓練，未符合到呢個水準，所以就唔會派佢出賽。咁青年賽又點符合？咁個個都咁上下嘅啫，你出到去，你啊青年對面嗰個都青年啫。所以我覺得即係最主要係都要培訓翻少年同埋青年嘅選手。哦，即係如果係發展長遠啲嚟講，即係青少年嗰個梯隊啊，即係話嚇。咁你哋而家係屬於邊一個即係？類別或者邊個組別嘅你哋，而家出去賽嘅你哋而家係屬於我哋依家屬於公開組，公開嘅就唔係話佢之前啲青年啊，又廿歲以下嗰啲，難好多嘅係咪？真係難好多，難好多。因為你哋以前，我覺得你國內又好，澳門又好，嗰啲叫青年賽啦。你青年賽都攞好多獎項。嗰啲好難攞，但係咧，即係相對仲有個機會。你雖然難，但係即係大家嘅起步點都有啲似。我勤力啲都有機會，但係上咗去成年，即係我哋講叫成年完全唔同個世界嘅。真係唔同啊！譬如我哋啲喺澳門訓練，即係睇嗰啲 IG 啊，睇香港啲選手、日本啲選手、韓國啲選手，我發覺佢哋一年根本上係得一個月時間喺自己嘅國家，其他都係不停自己賽，不停賽，不停賽，不停賽。就咁嘅原因，所以你好多裁判都會認識到佢哋。係冇錯。即係話嗰個變咗嗰個印象分，印象好啲啦。係啊，即係又係你啊，陳生啊嘛。啊，佢一場比賽佢六十幾隊選手，如果一次過湧曬出場，啊，咁好難睇到你。加埋我個又唔係咁高咧，係啊。所以印象分好重要，一見到你就即刻踢。啊，係啊。啊，呢個跳得幾好喎，就踢。咁啊，到呢節有時間又吹啦，導演又話到時間啦。好快。下一節繼續同阿 Ben 同 Maggie 咧繼續傾佢哋跟住落嚟個情況係點樣先。The city can be desolate.City. Come to life. Dynamics Comfort. The all-new Tucson. Hyundai.
defy convention with the all-new Mazda CX-3. The impossible made possible. Hello， 第三節啦，咁正先就喺咪後都講嘅啫。哇，出外參賽唔夠嘅人多，即係咁蝕底，又場地又唔夠，你點樣樣去彌補呢啲咁嘅距離咧？真係啊，場地不足，資源唔夠，出外參賽少，都處於劣勢，點樣樣可以即係扭轉乾坤咧？其實，我哋同阿 Ben 啦，就會去內地啊、香港啊嗰啲大啲嘅場地去練多啲。嗯嗯，因為有時一啲。被 post 俾啲裁判睇嘅位置咧，會喺啲角落頭嘅位置 show 俾啲觀眾啊或者評判睇比分嘅，咁就會可能有時我哋澳門蛋個場地太細，咁就會可能跳到可能嗰度係角，但係可能大場嘅話都未到，係啦喺正中間，咁就變咗可能個分嗰度就比其他國家嘅少好多咁樣。咁因為啲評判係。分布係幾個好大嘅位置，是啊是啊，所以就如果跳過啲咁，大家個印象分咧。但係其實即係出外去集訓，其實個費用都好金嘅。係的確，即係譬如一人係啊，去意大利嘅話，一個月嘅話應該50,000左右。一個月50,000，哇！即係近啲去內地會唔會平啲咧？其實個價錢我諗應該都係差唔多，即係因為個老師貴其實。係啊，上堂上得多。啊，即係唔係話？機票或者係住宿最貴，其實就係嘅上課教你嗰個人，其實咁內地都好高水平，咁梗係收翻咁貴啦。咁而家你哋嗰個編排咧，譬如你下一個目標會係即係邊度？即係可能你近期都有比賽啦，但係最近嘅一個大啲嘅目標會係乜嘢？即係嘅賽事或者嚟緊嘅下一屆嘅亞洲新聞會，哦，即係嘗試下再喺呢方面。再衝多多年，會係2021年。咁兩位依家其實都轉曬做全職去鬥呢樣嘢，都好現實嘅問題嘅啫。澳門有好多全職運動員，包括上一次嚟做節目嗰個，其實即係喺收入啊、生活方面，其實都有啲困難。咁係啊，立場係啊，咁嘅情況又如何？你哋其實即係我哋都。即係我哋又好關注啲運動員，其實即係除咗去拼搏之外，生活咧，我哋都希望有多啲嘅保障啊，或者係有多啲等佢哋有資源去衝。咁你哋嘅情況又如何咧？其實依家其實有即係依家全職啦，咁體育局嘅即係政府認可全職運動員，但係其實我覺得就有啲嘅，即係佢有佢嘅難處。啊，即係譬如一個月7,500咁樣，依家再加埋膳食津貼，咁其實我日常嘅。但是你話如果去到出去上課嘅話，因為一去出去上課一堂要1,000+，係啦，九個字咁，譬如我每日上兩課嘅話，就變咗就好快揸乾咗自己。會係即係雖然我寫咗計劃，咁佢呢啲嘢佢係會 cam 翻俾我嘅。嗯，即係啊，咁呢個都好多謝佢啦。咁但係問題就係、是。即係佢未俾我嘅情況之後，我就冇辦法去上堂。即是話而家你即係具體啲講就話，其實如果佢而家嘅津貼一般嘅生活就 OK 嘅，但係問題是你如果淨係即係話一般嘅生活同埋一般就喺澳門訓練啊，喺澳門訓練集中訓練，好似翻工咁樣，即係集中訓練就應該 OK。但係如果你話再想進一步嘅，想真係要即係我目標就要攞獎，或者話攞獎，或者我想提高我的水平咧。一定要跟外間接軌啦，冇錯，係嘛？咁同外間接軌就可能要出外訓練啦，出外比賽啦，或者出外揾一啲老師啦。其實呢幾樣暫時就係話嗰個情況就嚟講就係，如果能夠呢方面再協助到你哋嘅話，無論總會又好或者政府又好邊度，即係有得協助，咁你哋個目標可能就會係近啲啦，會唔會係咁嘅情況？同埋個效果出到會。效果出到嚟會比較好啲咯，即係會更加顯著。就即係我依家感覺就係，即係體育局好想去支持全職運動員，但係我覺得個制度比較僵化啲啦。個制度比較僵化，啲嘢就未到位咯。我聽講佢哋話遲啲有個訓練中心，同埋特設咗一個叫做同運動主要集中同運動員。嘅對口嘅一個部門啊嘛，咁可能唔知會唔會啊，就遲啲。唔係因為其實即係好坦白嘅一樣嘢，其實即係我哋覺得做運動員應該收入啊
生活啊、尊嚴各樣方面，其實都應該係要相對比較好先得嘅。咁如果唔係，你好難去鼓勵啲人去全程投入嘅，或者係即係人就咁衰噶啦。如果我自己去夠使唔同人哋比較咧，就問題唔大嘅。沒有比較，沒有傷害啊！立場講咁，所以其實你哋會點調節自己咧？其實就係盡量喺呢方面攞個平衡咯，即係可以咁樣講，係啊，冇得調節噶，盡量攞個平衡，即、就、係、是、平衡翻自己嘅心理。嗯，就係、是、去我攞到獎，你哋攞唔到獎，所以我就係嘛，有啲自豪感啦，係嘛咁其實我亦都想問一下，其實你哋覺得喺澳門啊，你哋嘅項目或者其他嘅項目嘅運動員得唔得到一個社會嘅認同同尊重咧？其實我覺得依家普遍澳門好少，即係都唔算多人係認識到體育舞蹈。因為我記得我讀高中嘅時候有個同學問我話：體育舞蹈係咪個攞又擰下擰下咁樣？跟住我話：啊，你知嘅，咁好少嘅你係，即係我覺得大家對呢方面嘅 EQ 喎，即係大家對呢方面嘅認識都係比較少。咩少？你咧咩？我就之前都有試過，有啲朋友要問我咩叫體育舞蹈啊？係咪嗰啲體操舞？我就話唔係，係體育舞蹈咧，係一個拉丁舞同標準舞結合嘅。要解釋一大輪。係啊，解釋一大輪咯。因為體育舞蹈咧，以前咧交誼舞嘅時候就唔需要話講夠好多體能上啊，嗰啲比較重要的訓練，但係體育舞蹈而家話 dance sport 啊嘛，所以佢係要用好多體能啊，同埋要做好多額外練習啊訓練，係專項訓練嘅先可以提升。因為佢以前咧講起啲交誼舞咧，啲上一年紀啲人咧走去學嘅都好多嘅，但係慢慢已經轉咗。我一睇過啲大型比賽，根本啲一定年紀邊條唔到㗎，嗰啲咁快嘅速度，你根本做同埋啲扭令啊、條腰力啊，係啊，咁如果咁而家即係咁如何去推動咧？其實真係會令到更多人去認識咧。其實即係個舞姿咁靚、咁有型，咁點解都係爭啲突破唔到嗰個框咧？其實我覺得需要體育局同埋總會即係大力推廣呢一項運動，即係。普及到學校啊，或者點樣去盡量去做呢一樣嘢咯。咁成日都講，其實推廣一樣運動都好啦，希望有啲 icon 啲嘅運動員出到嚟啦。你香港你有李維斯單車，或者有其他嗰啲歐華神又游水啊嗰啲，其實澳門係咪依家仲爭緊啲咁出名嘅？咁你哋係咪向住呢個目標去咧？其實我哋驚其實我哋都想即係成績上面攞更加高嘅 title。但有時啲嘢又驚太過出位啊，或者點樣，即係俾人一種誤會嘅感覺，你太想點樣，所以就盡量都係自己低調啲做翻自己應該做嘅嘢先。呢啲咧，即係我唔係話你哋，澳門人普遍咁都有個咁嘅心態嘅，即係同香港人就完咗，同外地都唔同。人哋嗰種去show自己嗰種，即係嗰種能力啊，又或者嗰個心態咧，就比澳門嘅運動員強。但係佢哋嗰啲點樣訓練出嚟？其實佢哋中間背後咧係有個團隊嚟幫佢哋。個團隊去支持佢哋，唔使你自己去 po Facebook 同 po IG， 使咩你自己 po 啫？後面係有人幫你 po 噶嘛，有好多嘢會幫你教你點樣做噶嘛。因為佢哋嗰個你點教你自己 po 未必 po 得好嘅喎。會嗰個 Facebook 啊，或者會嗰個專業啊，或者佢哋有人打你啊咁。係啊，即係催谷下你哋。佢有啲片或者係有啲成有啲嘅比賽嘅時候，會派飛，會宣傳做好啲，或者去叫 sponsor 嘅時候又落力啲，樣嘢其實係背後嘅團隊做好多嘅，即係好難去靠個運動員去做曬所有嘢。但你哋而家每年都，我見你哋咧都個青年嗰梯隊，因為每年你有個叫做江武星輝耀，你哋見到好多時都好多小朋友一級級咁嚟嘛。而家你哋個你有冇幫手去教下咁樣嘅？我都有幫，係啊，我都有幫我老師去教一教啲課，係啊，即係盡量去令澳門嘅水平喺呢幾年度盡量提升上面。得唔得咧？其實有冇成效咧？依家個氛圍點咧？你覺得而家？我覺得個氛圍依家暫時都可以，就即係因為我哋以前嘅訓練方式同埋依家呢一代嘅訓練方式唔同，即係我哋以前就係好嚴厲去訓練，咁依家就好嚴厲嘅方式，我諗就唔得㗎啦，啲僆仔走㗎啦，就要氹下轉下形式啊咁樣。
咁我覺得就喺呢方面嘥嘅精神同埋氣力都會比較多，咁成效就未有咁快出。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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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依家啲細路都係要氹㗎。係。同埋呢啲家長又衰咧，好多時係㗎，連個三個月都唔識跳，或者係做唔到啲，或者出唔到去表演咧，就個老師嘅問題啦，就會覺得係啊，仲有老師問題。但你打開體育都知道，個女唔係好跳波㗎嘛，即係咁，即係而家你似啲咁好啊你？你但唔係有好多呢啲教練反應㗎嘛？你學三個月都學唔識嘅自由式，唔係咁容易㗎，大佬啊！你又睇下你自己嘅女。或者你自己嘅仔一個星期練幾次啊？你練一次一個鐘頭，三個月你同我講你想識呢樣識嗰樣，你識跳曬就冇，真係唔好玩啦，係嘛？但係依家啲家長就係咁。係。有冇碰過呢啲咁嘅情況？都試過。都試過嘅，但係都還好。我哋啲家長都係好有好有學識，好有文化嘅。佢自己都玩開呢啲嘢㗎。係啦，係啦，係啦。咁即係好難避免，即係仲係一兩個係會咁樣嘅啊，但係。即係同佢講講解咗之後，其實佢都可以接受呢一種方式嘅、因為嚴師出高徒啊嘛，係啊，即係啲家長會抱咩心態嚟俾你哋去練咧？有啲就當興趣咁樣咯，玩下玩下，但係佢玩下玩下咧，佢又想要個成績好好嘅，但係佢又冇咁多時間放嚟，咁就好直接同佢講話，你要攞到好嘅成績，你就必須要付出時間，要付出時間，係啊。咁依家其實即係兩個去練習。練完習可能教一下或者會總結一下啲比賽，其實呢種生活 OK 嘛？其實都 OK 啊。覺得即係個生活嗰度幾樂趣嘅都幾有樂趣。嘅樂趣係咪將自己嘅興趣變咗做工作？冇錯，即係其實係 enjoy 嘅，自己 enjoy 啊。即係同其人同其他啲同學啦，或者其實就完全唔同啦。佢哋可能就係。翻工就朝九晚五，翻咗之後就放工就揾節目啦，自己。好多運動員都咁啦，喂，即係話，因為我跳完舞又點咧？其實你哋而家個心態，我唔係諗到，總之我而家專心一致，專心一致，跳好啲嘅舞，目標就希望就話我哋喺下一個亞洲賽事裏邊就做到最好，就唔會暫時唔會話，日後會點都跳比完賽啦，咁啊可能比完賽之後。會點？即係你哋而家暫時嘅心態都係一個目標，即係好專心嘅，係咪啊？冇錯，係，即係以朝住呢個方向去進發，心無雜念。係咪冇乜朋友嘅？依家開始？有都有三四個嘅，都有三四個。係啊，你咧？我得兩三個添。咁嘅時間都係比較艱苦嘅，即係就唔到人啊嘛！你星期六日你都可能要練，唔練你都要教。即係為咗生活啊，或者為咗教人啊嗰種。跟住又安排比賽啊、剩啊嗰啲去賽多啲。咁依家大概一年有幾多日會留喺澳門？上個月就大概都有三四日喺澳門嘅，即係三到四日喺澳門。今個月就會比較輕鬆少少，即係主要留翻喺呢度再提升一下自己嘅技術，然之後下個月。再出去比賽，再有兩三場比賽等住。之前嘅訪問咧，我知道你話咧，你其中一個心願就係黑池比賽，英國係嘛？英國係嘛？之前係啊，三年前嘅呢個訪問係啊，都好耐啦，都好耐。三年其實你而家其實黑池就唔係一個咩錦標，係咪唔係錦標賽嚟嘅？係一個賽事，世界知名嘅，點樣先去到咧？報名就去到噶啦，同埋要係將依家呢個協會，即係我依家我哋叫 WDSF， 咁黑池嗰邊咧就叫 WDC， 兩個協會係唔同，咁我哋需要轉足個協會之後先可以去參加嗰場嘅比賽。因為嗰場比賽嘅歷史係最悠久。即係仲有冇呢個目標咯？即係當然啦，而家可能現時未必都係唔同會啊嘛，係咪？咁但係你會唔會真係仲有一個即係仲有一個新即係黑池係啊？因為我即係好多年前即係學你話齋歷史悠久嘅一個比賽，即係正所謂去呢個麥加可能去朝一朝聖，朝一朝聖係啊係啊，即係都會有嘅，都會有嘅，都會有嘅，即係起碼叫做感受一下呢一個運動由開頭到依家嘅一直嗰個變化，係去感受一下。真正的地板真正的地板啊！時間差不多，最後咧，想睇下你有乜嘢同大，即係話同運動員啊，或者啲運動員講咧，有啲咩對於呢項運動或者對啲運動，你哋嘅舞蹈運動員有啲咩即係講下咁咧？即係
我覺得就唔好太在乎輸贏，即係我最重要都係要突破自己，去突破自己就唔好太過在乎呢個輸贏，係同埋即係成長路上就係有不斷嘅失敗先至有一個成功嘅出現，係啊，所以就唔好諗住成條路都係成功成功成功，即係會經過無數嘅失敗先有一個成功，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係學識堅持。體育舞蹈運動員有啲咩睇法，或者有啲咩想講？就希望佢哋會識得諗呢個體育舞蹈，雖然可能有時自己得唔到成績會氣餒，但係希望佢哋要識得堅持自己嗰個體育個精神咯，唔好咁快放棄咯。最緊要唔好放棄，我都係咁啊！喺度祝你哋咧個目標達到啊，即係未來嘅成績越嚟越好，多啲 po 下啲 Facebook 啊，即係迫於現實，自己都要行多步，即係希望即係除咗自己之外啦，為整個運動啦，其實大家都見到你經常出賽啊，你經常 po 啲嘢啊，或者係其實對住鏡頭你講幾句心得啊，點樣跳都好，其實對推廣呢個運動都好大幫助啊！好，多謝。咁我哋今個禮拜嘅體周論壇到呢度，下個禮拜五同樣時間9:30，我哋 Facebook 我們體育周末專業再見。OK， 拜拜，拜拜。